好啦，大家等咗好耐嘅 review 片嚟啦。先講嘅係我本來諗住講華碩先嘅，不過咧 Samsung 要我還機，咁所以咧我就講 Samsung 先。Samsung 嘅 Galaxy Note 5我用咗一段時間，咁你話呢部機好唔好用咧？其實我會維持翻我過往嘅評價。Samsung 每一年都係 Note 係先至係完全體，S 係始終都係比較實驗性質，咁所以咧。Galaxy Note 5喺我嚟講咧係一部幾成熟嘅手機嚟嘅。咁啊，先講佢嘅樣先啦。雖然一開始 hands-on 嘅時候已經講過佢嘅樣，但係咧今次借到呢一部金色嘅版本咧，其實我自己用落我唔討厭嘅，因為呢一個金色都唔係話非常之浮誇。甚至有朋友話我呢一個金色機嘅正面係幾好睇嘅添。當然啦，背脊就真係有啲浮誇，同埋咧可以見到係好黐指紋嘅一個光面嚟嘅。咁啊冇計啦，反而正面呢一個 coating 咧同 S6H、S6H 是但啦嚇，一樣咁靚，所以正面嘅表現我好滿意，背面就爭少少。不過背面值得讚嘅地方都有嘅，因為咧呢一個相機鏡頭咧，因應呢個機身大咗，同埋佢凸起嗰個位置咧做咗少少弧形嘅關係咧，所以感覺上就冇以前咁突兀，即係冇 S6H 嗰啲咁突兀咁啊，睇落去順眼咗少少。至於呢一個弧面咧，拎上手都係非常之舒服嘅。正如我響 Galaxy S6H 嘅 review 裏面所講，將一部 S6H 調轉就會攞得好舒服。呢樣嘢響 Galaxy Note 5上面應驗咗。到功能上面咧，其實咧當然啦，有指紋解鎖我唔用啫。呢一個 mon 5.7寸 2K mon 咁啊 OLED 咧，當然係望落去係好靚嘅，但係用落去就爭少少。點解咧？因為呢一個 mon 真係條邊真係非常之窄。你知道一條窄邊，當然佢代表嘅係一個好好嘅視覺效果啦，但係佢代表亦都係非常之容易誤觸。呢部機係冇 palm rejection 嘅，即係響呢一個邊掂到嘅時候咧，基本上你係做唔到嘢乜滯嘅。係啦，你會發覺，咦，翻唔到去，係啦，喐唔到，就係因為呢一個位置掂住咗，非常之容易掂到，甚至我有時咁樣拎部機咧，咁樣兜隻手過去想撳掣咧，反而都係撳唔到，因為呢一個地方咧太容易掂到啦，咁所以就會形成呢個效果。第二樣要講嘅，講 S Pen 啦，關於呢個 S Pen 咧，係啦，擺咗喺呢一個位置，呢一個位置嘅好處係同以前一樣咯。咁啊，比較容易知道佢嘅位置，但係佢今次改咗個 design。呢個 design 咧就係用一個撳，然後先掹嘅方法。咁撳先掹嘅方法有咩好處壞處咧？好處當然係喺我 hands-on 上面講嘅非常之療愈啊！呢一個效果，成日拎住支筆咧咁樣掹出嚟先，哎呀跌咗啊！撳，係啦，非常之療愈，非常之過癮嘅一個感覺。但係相對嚟講嘅壞處就係第一，大家都知道噶啦，調轉插入去嘅時候會出事。咁結果我係都出過一次事，結果嗰次係搞得好辛苦。揾咗 Engadget Eric 幫手嘅，我嘅事要，因為咁啱佢喺隔離，咁啊揾佢幫手。搞到半個鐘，結果唔係用紙用膠片。咁大家見到張相噶啦。第二樣唔好嘅地方咧就係咧，我插翻去先。我平時用機嘅時候我突然間想攞筆喎，我咁樣攞唔到出嚟。如果係之前嘅機嘅話，佢呢一度咧會有一個棘位，棘住支筆。咁喺呢個棘位嗰度咧，只要我一手咁樣撩一撩，咁就走出嚟噶啦。咁但係今次就唔得喎，因為佢用咗呢一個設計嘅關係咧，佢成個地方咧呢一個插筆位咧係平晒，所以咧你係撩唔到佢，你一定要咁樣摸下佢喺邊先喺度撳，跟住先掹。呢個係第二個壞處。第三個壞處。死啦！講咁多壞處添，人哋會唔會唔借機俾我嘅？真係呢一個位置咧，其實佢突咗出嚟少少咁多，係啦，少少。所以咧，我有時袋褲袋嘅時候咧，就會揞到喎，就彈出嚟啦。唔係咩特別壞處嚟嘅呢一個，但係我會有少少困擾咯，即係未至於會令到支筆無厘啦更咁彈咗出嚟，但係咧始終就係無啦啦就會見到咁樣，咦突咗出嚟喎咁樣咯，係啦。咁呢一個係我對於呢個 S Pen 遇到嘅一啲問題。咁但係咧喺呢個機底上面咧會見到咧個 speaker 仍然係位向呢一個位置啦。咁所以個音量仍然係同 S6H 一樣非常之硬嘅。咁啊袋褲袋完全冇問題，我一定聽到。
咁呢個 TouchWiz 嘅桌面同以往係一樣嘅，基本上我都唔需要多講啦。當然亦都會有翻呢一個Flipboard 嘅整合啦，係啦，有主題嘅。咁我而家用咗呢一個木紋嘅主題襯翻呢個金色啦。咁但係咧仍然係有大把主題 download，咁只要去呢個 Samsung Store 就會有。所以其他就唔講咁多啦，入設定講。設定裡面咧，首先要提嘅係喺呢個單手操作嘅地方咧，會見到連續按首頁鍵3次嚟到縮小顯示大小，即係呢一個咧就係撳3下嚟到做嘅啦。你亦都可以揀呢一個縮小螢幕大小啦。咁但係咧，你會見到有一堆嘢用唔到喎。呢一堆嘢咧就係喺呢一個 Accessibility 裏面咧係會揾到噶啦。咁所以咧我就唔開住，因為我用咗呢樣嘢。S Pen 嘅新功能係啦，S Pen 咧會有一個懸浮指令啦。呢個懸浮指令嗰度咧，佢會有一堆嘢啦，然後咧可以加一個自己嘅捷徑落去。咁另外一樣嘢要睇嘅當然係呢一個，去邊啊？係啦，協助工具係啦 ，Accessibility Setting 喺呢一個視覺嗰度啦，你會見到有啲 Voice Assistant 嗰啲嘢啦。咁呢一啲都係之前已經見過灰階嗰啲嘢。咁呢度基本上冇乜特別嘢睇嘅啫。咁聽覺仍然係會有呢一個閃光燈通知啦，即係用呢一個嚟到提示你有電話鬧鐘嗰啲嘢。咁我當然亦都會開㗎啦呢樣嘢。咁另外咧，響敏捷度與互動咧，通用開關手勢喚醒互動控制呢啲響上一次 Galaxy S6 Edge 上面都已經有㗎啦，亦都唔需要多提。咁要提嘅咩咧？方向鎖定擺咗嚟呢度啦。咁之前講過嗰個打正字可以解鎖嗰個咧，係啦，響呢度揾到。咁但係我要講嘅係呢一個直接存取。直接存取我上一次好似冇乜點樣著墨過。咁但係咧今次嚟到Note 5上面咧，我玩玩下又覺得幾特別喎。呢個係撳首頁鍵3次嘅開啟嘅一個功能嚟嘅。咁可以開啟咩功能咧？嘟互動控制扶片色彩放大鏡通用開關等等。咁但係咧，你係可以一次過開啦。咁同埋我自己 set 咗做灰階嘅。點解咧？因為我如果想睇書嘅時候咧，我就可以用呢一個直接存取嘅功能，將螢幕直接轉做灰階，即係撳3下首頁鍵就將呢一個 mon 轉做灰階，1、2、3，係啦，咁就轉咗灰階。轉咗灰階之後嘅好處咧，就係得黑同埋白。咁黑同埋白就即係用電同埋唔用電嘅分別啦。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用灰階睇書等等咧就會非常之慳電。同埋咧，我發覺原來好多功能咧，即係你例如平時同人哋 WhatsApp 睇 Facebook 即係 in case 你淨係睇字嘅話啦，咁睇書睇網頁全部都可以淨係用灰階嚟做嘅，即係唔一定要用彩色嘅。咁就所以有呢一個就會好方便。咁係啦，有呢個單次輕觸模式就係你有鬧鐘嗰陣時，你篤一下佢就會停，或者有電話嗰陣時篤一下佢就會靜音。大約就係咁多噶啦，要講嘅功能。因為S Pen 嘅功能我自己都比較少用，咁但係我可以話有進步嘅，即係嗰啲開一個浮動 icon 響度嗰啲咧都係冇問題嘅。至於相機我亦都係冇乜特別需要着墨嘅地方。雖然話多咗好多特別嘅功能，即係嗰啲係咁依家睇一睇啦。手動模式裏面咧多咗呢一個快門啦，即係專業模式裏面多咗呢個快門嘅設定啦，等等啦。咁但係我自己用落係冇乜特別，即係我會覺得個相機係非常之夠用，好用，影像質素足夠。但係有冇咩特別可以 impress 到我咧？又唔覺有。總之就係穩陣，然後夠用，靚 ，OK 就係咁。咁所以咧呢一方面我就盡量都冇必要嘅嘢我就唔提啦，因為我知道我自己嘅影片實在太長啦。咁但係我最尾要講嘅咧就係咧呢一部機嘅一啲小問題咁首先就係我講過好多次啦，我成日都帶兩部機，所以呢一個就係咧突出嚟咧係非常之唔方便嘅。咁但係當見到 LG G4 都會有一個防止錯誤開啟螢幕嘅功能嘅時候咧，我諗唔到點解 Samsung 唔做嘅其實。因為咧，即係如果咁樣掂到呢一個位置或者呢度偵測到嘅嘢嘅時候，咁你可以響撳到個控制嘅時候都唔開 mon 咧，已經非常之足夠啦。我覺得已經足夠解決呢一個問題。咁但係結果嚟到 Note 5都係未做到呢個功能嘅。另外一樣嘢就係通話質素，通話質素係幾浮動嘅一樣嘢嚟嘅，因為咧佢個咪嘅位置比較撩楞一啲咁響呢一個位嘅係啦。
咁所以咧，我講電話嘅時候好多時咧都要用一手兜住，先至收得好清楚。如果唔係咧，就會有人話聽得我講嘢唔清楚啊之類嗰啲嘢。因為佢始終係比較貼近呢個機背多於機面，所以呢一方面要小心嘅。最後一樣嘢就係我覺得幾不可思議嘅一樣嘢，就係咧我自己平時係用開呢一個 Google 輸入法嘅，咁但係咧我發覺喺呢部機上面咧個 Google 輸入法咧係會 crash 嘅，即係一樣官方嘅嘢你同我 crash 咗去，所以我係幾無言嘅呢樣嘢。當然啦，響其他方面效能啊、順滑度啊等等等等，視覺上、聽覺上我都係冇大問題嘅，我係滿意嘅。但係有呢啲細微嘅位置咧，我就真係覺得有啲唔係好妥。咁所以呢啲嘢都係軟件問題嚟嘅，我覺得。所以係透過軟件更新係可以解決嘅，或者到最尾係 Google 更新咗嚟到就 Samsung 都唔定咧，係咪？咁所以係啦，就係咁樣。電量方面冇問題嘅，我用落去一日左右係冇問題，啲12個鐘啊咁樣係 OK 嘅，所以大家都唔需要擔心呢樣嘢。咁啊係啦，大約就係咁啦。雖然我知道今次個 review 流流地咁，但係我諗到我需要講嘅嘢，或者必須要由我把口講出嚟嘅嘢，即係啲人哋冇做到嘅嘢咧，我就盡量喺自己嘅 review 裏面講晒。咁好啦，咁大約就係咁。就係啦，呢一個 Samsung Galaxy Note 5嘅 review 暫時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有啲咩關於使用感受上嘅問題想問我嘅，可以問嘅。喺 comment 問，我會再答。咁但係我要講嘅嘢就到呢度先，就咁。Thank you。